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Vicky。今日咧，我哋就為大家帶嚟全自動嘅甘蔗收成器。呢集開始之前呢，我想先試一試呢樣嘢。我喺網上揾到一個攻略，咦，放到，好啦，唔使試，我已經試完啦。唔知水可唔可以放到甘蔗入嚟？如果放到嘅話，你就好辦好多啦呢件事情。咁呢一集呢，咁上一集應該有預告到呢一集呢，我哋就會做一個全自動嘅甘蔗收割器，係全自動嘅。我先放上你甘蔗先，因為咁變形式，方便知道咩地方係放甘蔗啊等等。少少咖啡，我呢就將呢啲地方全部變成沙紙。試一試呢嗰個水流嘅可唔可以去到你中嗰一格嘅前邊啲物品。咁如果去到呢度嘅話，可以喺呢度放漏斗，跟住你就可以整一個儲物櫃、類似儲物櫃嗰種嘢。咁喺呢個之前，天好似要黑啦，天黑啦好似，冇時間同你哋玩啦。呢邊唔都好嘈。咁順便呢個時候都攞翻啲紅石先啦。喺做嗰陣時，我唔記得咗攞紅石。咁跟住呢個呢，我呢就豪少少啦，我呢就整一個觀察者橫線路，係一個全新好快捷嘅線路嚟嘅。啲觀察者方塊呢，係咪有啲石英呢？觀察者唔係做出嚟，先啊，好似立個羽毛嚟㗎咋石英。咁做觀察者，我哋需要6個石頭，呢度有啦。一個石英唔記得咗啦，一個石頭，一個石英大概咁樣啦。觀察者呢個，仲有2個紅石。好啦，咁我而家先講下觀察者嘅原理。觀察者呢一個方塊，我冇記錯嘅話，因為我好少研究觀察者啊。見諒一下啦，你哋就仲要需要一個控制桿，因為觸發佢你都要快速咁剔2下。好，咁呢個原理呢就係、我哋喺呢度試啦。我呢度放2個紅石，跟住喺呢度放一個觀察者方塊。好，大嗰邊呢就觸發呢一個，只要呢大嗰邊面對住嗰一格嘅方塊有所改變，咁就會觸發後邊呢度嘅紅石，例如咁樣有所改變就會觸發佢。就算紅石發亮都會觸發佢，所以我哋可以用一個機關就係咁樣。我哋只要連住大嗰邊同埋細嗰邊，做一個快速連環剔，咁佢就會不停喺度閃噶啦。咁呢個原理就係咁樣。但係會超嘈，因為觸發嗰陣時，因為呢個我個人喜好中意整啲全自動嘅嘢，所以就一張地圖係咁嘈啦，所以就好卡。我唔收飛彈啦，咁
甘蔗嘅特性咧就係會自動長到地山格，咁就唔長大啦。所以換言之，你只要喺佢地山格呢一個位放一個活塞方塊，我就翻去攞我呢個活塞方塊。有僵屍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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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有僵屍送我腐肉，正啦！所以你就去攞你嘅活塞方塊先。唔係喎，活塞我哋都要自己整喎。有啲唔整啊喂！有冇教學啊？有。一個紅石，一嚿鐵，即係我要用8嚿鐵啊！一個紅石，一嚿鐵，3個木頭，4個石頭 ，OK。即係話鐵係最難整噶啦，先燒下鐵先。我總共需要用8嚿鐵。我燒一組鐵咯。唔知對我嚟講一組係咩嘅啦？算啦，跌低咗少少。一組可以係3個或者8個，8個位就燒一嚿炭。因為頭先我蝕低咗少少，我又唔想咁慳啦。反正我炭啦又唔係冇，木頭又唔係冇，啲木頭好似就冇。我哋先收集下材料先啦。反正呢一集我要教嘅嘢，我要教啲觀察者方法、使用方法，我已經教咗。跟住我而家就喺度收集緊材料。我唔想用斧頭啊！聖誕節我都過咗，我仲用呢個裝飾。咁呢兩個木咧係因為之前我用火燒牛嘅方法嚟獲得佢啲糧食，所以我就唔小心燒咗啲欄杆，跟住我及時我就放上2個木嚟攔住佢哋。不過話時話嘅，我又需要食物啦，小狐狸仔啦。補充2個原木啦。OK。咁我已經有36個原木啦，咁我係用得晒嘅，係啦。唔係，我應該用唔晒嘅，我係用唔晒嘅。真係36個原木，對我而家嚟講，8個一個4個8個人需要8個人需要32個，好太難啦，計數真係有啲麻煩。生粒雞蛋，知道啊喎！順便話俾大家一個好消息，我已經堵住咗呢度。裏面有一隻雞啦，呢個就係我想講嘅好消息。有個丸喎，好似冇乜有啦。我冇一隻雞都冇。呢個我已經打僵屍，好似攞到啲腐肉，攞嚟食下啦。唔好中飢餓啦！我有保險起見，我真係講4個已經夠我一條補充到入面嘅。好，我只要補到半格血就 OK 啦。話時話做咗咁耐，啲鐵都應該燒完啦。這個不會是好，我都唔想咁慳，但係天就係要我咁慳，冇辦法啦。我燒埋，我仲有鐵㗎，我燒多幾鐵啦。我自己都唔想咁慳嘅，我本身我都係唔係幾慳嘅人，雖然某種程度上令我對啲嘢係咁樣做嘅。活塞。活塞我之前有冇做過呢？就全自動烤雞機嗰陣時，我諗翻起先嚇。全自動烤雞機好似唔需要活塞，好似係唔需要。即係呢間地圖第一次攞活塞啦，應該係3個啦。其實我而家好悶，4個。
好啦，咁呢集就嚟結束啦。我一直做咗少少嘅傳字同下筆記，不過呢集我哋都教咗大家呢個觀察寫方法。好，咁就拜拜。